Hello，大家又翻嘅，今日玩呢個，又係玩呢個 Surfers 啦。哇，正啊！好嚟玩呢個 Surfers。啊，咩事 ？OK。做。哇！呢個場面好好玩。我呢度冇嘅。我冇先，我哋 cut 一 cut 片。Hello， 翻嚟啦。今日啊唔係，翻嚟啦，就等到30秒。差唔多開場。睇下先。係啊，好緊張。好緊張。好緊張。啊！OK， 有褲啦。冇褲啊！每次都係冇褲。又冇嘢，算啦，唔掛住攞啦。喂啊頂！竟然未着完衫就打我，你條友仔！哇，有梯，隻出貓先有啲人喺上面唔爬啦。着晒裝甲，預備定呢啲劍啦，衝入去殺人，唔係衝入去殺人，係衝入踎低啊！踎低！喂！哎呀！救命啊！你條，OK， 好低。真係好多謝你，多謝。收收哥，好開心見到你啊！真係好多謝你，好開心。哇！同佢哋嘅爭啲。握手喎，生平第一次同當地嘅國王握手。唉死！冇咗我，唉算啦，用木斧。太叻了，嘿。睇呢啲先。冇啦。睇唔到啊！哇！睇下先，呢個換。睇下先，原本着皮革，再金甲，都係一樣噶噃。即係同皮革裝甲一樣，但係耐久唔係幾勁嘅。哇！係死！佢追緊我咁樣。哦 ！Hurry up！ 哦，你係咪攞咗我劍？唔好 ！Hurry up！ 哇！點解會開唔到助跑作用㗎？睇先，戰鬥仲有2幾分鐘㗎啫，咁就死㗎啦。你睇下先，呢個15分鐘正，啱好。入啊 DB！ 呀！我衝過去，一飛衝天去，攞定個斧手先，最衰啦。Oh fuck！ 唔好跌落去啊！喂！我頂！救命啊！嗰度好似冇牌，快啲啊！啲蜘蛛網衰啊！又係嗰啲，即係又係呢啲嘅，冇其他嘅。喂啊！你哋，哇！救命！好熱門啊！哦 ，shit！
哦呢度，竟然都俾我揾到，天然㗎，天然嘅，乖乖。啊？仲係冇褲嘅？What the hell？仲攞返？哦！哇！冇人嘅，我就去呢度避一避啦，冇人。遠方避一避，人哋睇唔到我避一避，避一避，要避一避，諗一諗，避一避，諗一諗。唉，算啦，用木斧啦，木斧都消失埋。我還有做呢避者啊，呢避者應該冇問題。你睇下呢個幾遠，啱啱好啊！係我贏㗎，睇下啦。我唔識。係我冇識你食啊！睇下先，冇人追我嘅，我都係見唔到人網嘅。哦，有人咩？佢都想喺呢度嚟，佢都想喺呢度嚟。喂，咁我要，冇啦，佢踎低咗。唉，我做緊嘅事真係好想翻嚟做緊喎。再加荷包蛋，仲有呢啲牛肉嘅肉鬆啊！哇，睇呢啲先，你可以睇下。如果佢真係踎低咗嘅話，我唔信。睇先。Oh fuck！仲有5個生存者，要我贏啊！我喺咁遠嘅地方呢，應該冇人睇到我㗎。哇！睇先。上個月你自己揀一啲嘢，你中唔中意食啊？有啲飯你自己揀喎。好中意食。嚇？好中意食。唔係，你自己揀一啲。係啊，呢個唔係你自己揀㗎呀，你自己揀中意。唔記得咗係咪自己揀？你睇你自己揀嘅咯，你爸爸你揀得唔適合你㗎，你自己好好揀。哇！就快熱死啦！揾到一杯冰冰涼涼嘅嘢飲。呢杯白雪雪好似杏仁冰嘅嘢飲，飲落好似牛奶，但係好甜。我幾多個生存者？有時候出避，哇！哇！呢個最好玩啊！呢個場地有遠遠嘅地方可以避啊！黐線又方便，我睇唔到啲人睇唔到我。哇！冇晒。雖然牛唔識得開口話我知腳底下嘅力，到頭嚟我都係要靠自己。要出去作戰啦！你睇下呢啲，都係冇出避作戰線先。睇下嗰啲 3 minutes 啊，仲有3分鐘，應該捱得住嘅。我哋踎低咗。哇！睇下先，好驚，係咪裝修嚟㗎？冇死啊！呢樣就係我要介紹俾大家嘅全世界。
淨係得呢度先有，腳底下嘅零食。喂，你知唔知我你即係天地之大，如果我覺得25天啊，你地下嘅零食。雞飯你知唔知13蚊喎？而家不嬲生果金，流面嘅生果金啊！如果你開25天，即係開24天俾25天你嘛，已經你10500幾嘅啦，跟住嗰度2400，你成13,000嘅啦，差唔多。媽媽一手就捉住咗一大堆好。 13,000咪俾咗1萬蚊你咯，我都係2千零蚊嘅啫，個個月都係。咁樣。嗯。你呢個就俾8,500蚊嘅啫。哇！ 9,000睇下先。啊！收尾俾咗500你啊！你真係你唔好忘記啊！你每次都唔知我咁辛苦，你辛苦啫嘛，其實呢度要辛苦，嗰度要辛苦。呢度唔辛苦嘅。辛苦㗎係嘛？媽媽應該好叻嘅。享受嘅。唔係啊。唔係。媽媽話呢啲泥唔係起屋㗎，係一種健康食品嚟。哇！嚟都係健康食品咩？都食得嘅。唔係啊。係用嚟烤磚土，等佢可以炸。印度嘅零食嚟添喎，仲係黐線。將佢咁樣烤幾下之後，就可以食得啦。哇！覺得未啊？不知不覺間，周圍聚集咗當地嘅小朋友，好奇咁圍觀。呢個時候，媽媽突然攞咗一大塊竹片出嚟，原來係要準備進下一個步驟。哦，就係嗰啲泥啊！咁一個啊，畫出好靚嘅形狀，哎呦！好似唔係好難上手啫。我都想試下啩。薯片啊！薯條啊！點解會咁嘅？薯條啊！頭先嗰個煙燻嗰度啊！薯條啊！你你睇下薯條啊！呢度啲人食埋啲咁嘅嘢。喂，薯條嚟㗎，嗰啲係。睇嚟啲。Yes yes，哦耶啦！耶耶，吱吱哦。佢手裏面嘅竹片顯出固定嘅節奏，畫出一條條圓形嘅泥。哇，薯條嚟啊！再試多次。佢知唔啱啊！我將幾卷黐嗰啲牙怪唔得個個都話。我做嘅，媽媽做嘅，媽媽做得好整齊，我就做得粗咗少少。媽媽做完之後一陣間要點先食啊？要用火烤下佢。用火。媽媽喺裏面準備咗一個。黐線嘅佢，泥卷準備就。我都唔想去印度，去印度食埋啲泥土唔慣㗎，仲係要當薯條嚟咁食㗎喎，泥土薯條版，去。爸爸整啲泥你食啊！我冇，梗係冇啦，梗係冇啦。咩啊？梗係唔香啦，泥土。泥土。你哋又有細菌有食咯，你當補品咯。健康食品添喎，薯條嚟㗎，梗係一個。仲有健康食品。係咯，我都即刻有。B 哥 B 哥哥 B 哥 B 哥哥。好啦，我哋差唔多啦。你又話嗰樣唔食，嗰樣唔食，你啲人嚟都食啊！頭先我吸片，啲大片。我哋吸片啦。